嚟到蘇州又點會唔嚟呢條路呢？呢條係咩路啊？呢條就係平江路。平江路點解咁出名呢？原來佢喺明清時期呢，佢喺江南地區係一個好重要嘅糧食倉儲中心嚟嘅。咁當然咧，嚟到而家咧就見唔到一啲倉儲嘅中心噶啦。咁但係仲可以見到咧，佢條河啦同埋啲路咧，其實保留得好完整嘅。以前運輸嘅時候當然係靠水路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變咗係一個好重要嘅倉儲中心咯。平江路全長有1606米。係蘇州一條歷史悠久嘅經典水鄉，最早喺南宋時期嘅蘇州地圖《平江圖》上面，呢條平江路都已經清晰可見啦。經過咁多年，佢嘅河道同周邊嘅建築都冇乜點樣變，算係蘇州保存得最完整嘅古街。喺2009年，平江路仲入選為首批中國10大歷史文化名街添。而家河道嘅兩邊已經唔係居民住嘅地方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同埋食店。佢呢度嘅河道咧維護得好乾淨嘅，啲河水咧係碧綠色嘅，咁啊冇乜垃圾嘅，其實係咁啊都維護得幾乾淨，又唔會有陣好污糟嘅味道啦。嚟到水鄉咧，咁好多人都會選擇坐呢啲手搖船嘅。咁佢呢啲手搖船咧，大概一程咧就40分鐘左右啦。咁佢嘅收費咧就40蚊一位嘅。咁最得意嘅就係咧，如果你坐呢啲船咧，你想聽小曲嘅話咧，咁啊船上餐艇嗰啲阿姨咧，佢都會唱歌嘅。咁但係就 extra 收5蚊一位咯。咁你唔聽㗎，你同佢講聲就唔收費嘅。我覺得佢做得幾唔錯嘅。咁佢又全部咧，你上船嘅時候咧，都會着個救生衣啦。咁頭先見到好多都有着救生衣嘅。咁但係咧，咁啊今日太熱啦，天氣着住救生衣好熱㗎嘛。咁可能下次咧涼啲，秋天或者係涼少少嘅時候咧，先至坐咯。喺呢啲歷史嘅文化街咧，例如呢個平江路啦，咁其實行路要好小心嘅，因為咧佢哋嘅地下呢啲磚咧係好有歷史嘅，都冇得點樣整過，所以都係凹凹凸凸啦。咁如果你哋嚟行嘅時候咧，要好小心咯。成條呢個平江路咧都幾長嘅，咁嗱佢中間有好多呢啲floor plan 啦，嗱咁就會見到幾時入嚟啦，邊度有啲橋啦，咁你都可以睇到嘅，其實係遊客中心咁樣咯。其實咧成條平江路咧中間有好多特色嘅小食啦、餐廳啦，同埋一啲鋪頭嘅。我覺得最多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咧租啲漢服俾人着同埋影相咯。嗱，後邊有一間租漢服。嚟呢度咧，無論男同女咧都會着古裝。有時見到佢哋咧着啲古裝嘅男士咧攞住把劍嚟，都幾得意嘅。其實你係咪想上？我梗係唔上，我梗係唔上啦。古裝就梗係唔啱我啦。傳統美食就差唔多。喺蘇州點可以唔試下呢個慢三蹄呢？相傳明朝初期朱元璋做咗皇帝之後咧，全國咧都避開唔講朱呢個字。當時咧有個有錢人叫做沈萬三，因為佢富可敵國，朱元璋就好妒忌。有一次就去咗沈萬三屋企作客，沈萬三咧就用咗蹄膀嚟招呼朱元璋。咁朱元璋就故意為難沈萬三，問佢呢個蹄膀點樣食㗎？因為成個蹄膀都冇切開嘅，喺皇帝面前點可以攞刀出嚟切嘢呢？咁沈萬三咧就靈機一觸，喺個蹄膀裏邊攞出一條骨出嚟，切開啲肉，咁先至保住條命仔啊！朱元璋食過之後覺得好好味，就問沈萬三呢個係叫咩名呢？頭先都講過，全國都唔可以提一個朱字噶嘛。咁沈萬三咧作為一個有錢人，梗係好多計仔啦。咁啊同朱元璋講，呢道餸就叫做慢三蹄膀。咁從此以後佢出嘅蹄膀就叫做慢三蹄啦。皇帝都食嘅嘢，咁梗係買夠嚟試下啦。咁佢嘅價錢咧就係58蚊500 gram 咯。除咗慢三蹄之外咧，仲有一啲鳳爪啦、雞翼啦、鴨舌啦，同埋一啲雞胗咁樣咯。係啊，佢嗰個啲滷汁真係好香，好香，好香。87的可以，要切慢打咯，切一下吧。好啦，買咗一個87蚊一斤幾多啲啦，係啦，咁可以切或者用手撕，咁我哋梗係切會好啲咯。
再加啲腦汁，哇！仲可以攞手套，有手套可以唔怕污糟。佢呢度有手套幾個，你可以攞手套。即係呢個旅遊地方咧，你買完之後即刻食幾隻嘅，因為一隻幾大，佢啲皮好，哇！佢啲皮咧好彈啊，熱辣辣啦呢個，哇！好香滷水味喎，試一嚿先。哦，哇！好熱啊！嗱，你睇下佢呢個。佢啲脂肪同埋啲肉咧好實喎，唔係好鬆飄飄嗰啲嚟嘅喎，啲豬手好靚豬手嚟試下先。咁啊好腍喎，好腍喎，好入味喎，好香，哇好味啊！係咪入口即化？哇佢未去到入口即化，但係咧好新鮮嘅豬手啊，嗰啲肉咧好彈性咯，個皮好有彈性個皮，哇佢都幾入味嘅，攞得都幾入味，好正啊嘛！哇！呢個哇好正，佢咧個滷汁咧唔係好似江蘇嗰啲咁甜咯，我覺得幾好啊！佢唔係太甜嘅，鹹香港嗰種滷水味咯，但佢唔係好重，又唔係好強嘅八角啊嗰啲味嘅，但係佢嘅滷汁係好香，少少鹹，唔係好鹹。哇！呢啲肉你睇幾靚個肉，哇！呢個就咁食梗係唔得啦，梗係要去買啲桂花酒嚟配嚟食啦。咁喺街度嘅事俾你睇嘅，翻到去之後咧，咁啊，梗係即刻攞啲桂花酒嚟送酒食啦，真係食得夠先。哇！個脂肪真係唔係好勁啊，好靚個豬手。哇！好味 ，good。我寫夠啦嘛。好啊。乜嘢呢個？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嘅嘢又點止豬手咧？這個是梅花糕。對。哦。我們要一個梅花糕啊。要一個。它的成年名稱叫梅花糕。哦。它有3种口味，现在有青年吃这个小圆子的梅花糕。哦。有鲜肉的嗎？鲜肉都卖完了啊，没有了现在啊。這個是什麼口味啊？是这种小圓子的。哦。是這種小圓子，8塊錢一個。8塊錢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梅花糕。咁佢就係一個非遺嘅食品嚟嘅，基本上咧嚟到蘇州玩嘅話咧，都會食呢一個梅花糕嘅，因為佢形狀咧好似梅花咁嘅樣啦，咁所以咧就叫梅花糕。上面有粒紅棗啦，同埋有啲桂花喺度嘅，咁白色嗰啲咧就好似一啲丸子咁啊。咁下低呢個咧好似一個雪糕筒咁樣嘅，我唔知係啲咩嚟嘅啦。咁啊試下餡先。佢嘅餡咧其實係有紅豆啦，有肉咁樣嘅。咁啊今日呢個咧就係紅豆嚟嘅。其實咧就咁揸住都幾熱嘅，因為咧頭先我買嘅時候佢都話裏邊咧個餡好熱嘅，咁啊攞翻個兜載住先，好試下先，試下一啖。佢嗰個空咧真係脆脆地嘅，佢裏邊咧就係紅豆，佢上邊呢啲白色嗰啲咧，其實原來係酒釀丸子嚟嘅。咁啊酒釀係好補身嘅啦，好好食嘅。咁啊古代人食呢啲嘢都好補身嘅。咁上面係一啲丸子咧係酒釀嘅味道嚟嘅，酸酸地、甜甜地咁樣咯。哇幾正啊呢個！佢裏邊嘅紅豆唔係好多，酒釀多啲咯，都幾有趣呢個。你話咪好食咧？其實中意食甜甜地嘅嘢嘅人咧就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唔中意食酒釀嘅話咧，會覺得有啲奇怪咯。但係我幾中意食呢個，幾好味喎。炸個邊係硬啊，好硬啊，好硬啊！嗰個殼，嗰個下邊嗰個空好硬。嚟到蘇州咧，咁夏天咧最一定要飲嘅係咩咧？蘇式嘅綠豆湯。好啊，買杯綠豆湯試下先。綠豆湯。好的，要幾杯？一杯。好，要冰的常溫點。冰的。好的。呢度好出名綠豆湯，試下先。裏邊有什麼的？什麼都加，冬瓜糖、葡萄乾，香糯米。哦，香糯米哦。綠豆。紅豆。這個是什麼？這是玫瑰青絲。哦，玫瑰青絲哦。哇，這很多東西哦。哎，好喝得不得了。好喝得不得了。這個。哦，好，謝謝。不客氣。好啦，綠豆湯，佢好多餡喎。好啦，呢度有一間非遺嘅體驗館，裏邊有得坐，幾好嘅。咁啊，佢有好多非遺嘅體驗啦，有啲殘疾人士喺度幫你做一啲非遺嘅手作，幾得意嘅。咁入到嚟呢邊坐咧，就試下呢杯蘇式綠豆湯，同香港咧食開嗰啲綠豆冰啊或者綠豆沙有啲唔同，因為佢裏邊有好多材料。你聽老闆講，咁啊有好多材料我都唔係好記得，試下先。
應該係要撩撩佢先得嘅。而家冇乜味。咁佢裏邊咧，我見到咧，佢咧有呢個糯米啦、甜糯米啦，有呢個蜜棗啦，有一啲當然有綠豆啦。哇！佢呢杯嘢都幾多料嘅喎，都撩咗嚟一試下先。我都要。佢係薄荷水嚟嘅喎，佢嗰陣薄荷味咧，夏天飲咧話好舒服啊，好清涼喎！夏天飲薄荷水好正喎，同埋佢咧好大杯啊，好多料咯。咁你食嘅時候咧，唔會就咁一啜晒啲薄荷水就冇晒嘢食咯。咁佢有啲糯米啦、綠豆啦、咁小紅豆啦，仲有個蜜棗啦，咁都幾下火。江南人士都幾識養生嘅都真係，夏天飲呢啲都幾舒服啊。同埋基本上飲完呢杯嘢都飽咯，佢好多料啊！飲晒之後都幾飽。又買咗一個咧非遺傳承嘅小食鮮豆糕，咁嘅樣嘅，係啦嗱，咁嘅樣嘅。咁佢一個好似小麵包嘅物體啦，咁我自己就覺得有少少似鳳梨酥嘅。咁啊，佢用咩做成嘅咧？咁呢度上面有資料睇下。佢哋就用5種豆做成嘅，有黑豆啦、綠豆啦、雪山黑燕豆啦、花豆同埋花生豆做成嘅。佢就話咧，根據《本草綱目》咧，咁啊食豆係有益健康啊，對脾胃好嘅。以前啲人咧係好養生嘅，食嘢都係。試下先。哦，咁嘅喎。老實講，佢有少少似鳳梨酥，冇鳳梨嘅鳳梨酥，但係佢裏邊啲粉咧做得好好味啊，嗰啖豆味都係。以前啲人食呢啲好養生嘅人，佢咧就唔係好甜嘅，咁啊有少少粉狀咯，但係你食落去又唔會好黏口啦，幾爽嘅。佢個皮咧就好唔係好硬，好 soft 嘅，好腍嘅。裏邊嗰啲粉狀咧，亦都係好鬆軟嘅。哇！佢唔甜，一啲都唔甜啊，幾正，呢個都唔錯呢個。江蘇人真係好識養生嘅，食呢啲好養生嘅鮮豆糕啦，飲呢個好養生嘅綠豆湯啦。夏天啦，聽住評彈喺個河中間，哇！真係上有天堂，下有蘇杭，冇講錯啫。你唔好以為呢條平江路咧，其實變晒一條商業街。佢主要嗰條街道咧就係有商店啦。咁但係其實側邊啲橫街咧，仲有好多人住嘅。你行到落嚟咧，其實咧好似去翻古代咁啊！佢保留得好好嘅，其實你睇下，就算啲好舊嘅街咧，都打理得好好嘅，都係全部都係有人住緊嘅呢啲。呢啲橫街裏邊嘅屋咧，其實都係啲老人家住啦。咁當然咧，如果嚟遊覽嘅時候咧，喺呢啲橫街裏邊就盡量唔好咁大聲喧嘩咧，因為會騷擾到呢度啲居民噶嘛。佢最得意就係咧，佢好似頭嘅嘢就係佢冷氣槽咧，都係用一啲有雕花嘅框嚟框住，佢管理得幾唔錯嘅，真係覺得。同埋咧，發現就係咧喺蘇州咧，佢都係用一啲顏色係好統一嘅，都係黑白灰咯。你望下啲牆啊，啲牆咧有白色咧，有灰色咧，頂都係黑色嘅。咁啊，其實成件事好似好統一啦，同埋好簡潔咯。嚟到蘇州咧，大部分人都會去行觀前街嘅。咁平江路咧，其實就喺觀前街隔離嘅啫。咁你嗰度行過嚟，其實咧就500米左右。咁啊，如果離開蘇州玩嘅話咧，去觀前街可以行過嚟呢邊平江路，感受下呢邊嘅氣氛都幾唔錯嘅都。平江路作為咁有歷史嘅街區，交通又咁方便，大家如果係嚟蘇州嘅話，都值得嚟呢度行下㗎。好啦，今日條片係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見。哇！呢度啲阿姨真係好犀利，可以擇路掉頭，一手就已經掉到頭，犀利。